啱啱咧就睇完一個部門的誕生嘅優先場，翻到屋企嗱，呢套戲咧就以群戲為主，咁啊好多演員嘅，咁係咪真係大卡士大製作啊？咁啊梗係唔係啦。其實你入場咧睇幾分鐘啊，你已經聞到陣除，知道呢套戲咧都係啲低 budget 低成本嘅製作嚟噶啦。嗱，老老實實啦，如果你高成本高 budget， 你同我講話拍到套大片，拍到套好嘢，天經地義啊。喂，但係借揸價錢拍到燒鵝比味道，咁先至考功夫啊嘛。而呢套一個部門的誕生，我覺得 OK 喎。大家好啊，歡迎大家翻到嚟耶魯閒，因為同大家講耶穌講老人家，同嗰啲消閒娛樂嘢頻道，我係 Raymond 啊，咁啊係有劇透觀後感嘅時間，為大家介紹嘅電影咧係一個部門的誕生，唔想俾劇透到，記住睇完套戲再翻嚟聽我介紹啦。故事咧就講述一個叫德仔嘅年青人，得27歲嘅啫，咁啊去到開心電視台嘅客戶服務部咧，想做乜嘢啊？就係其實想 cut 台啫嘛，想終止個服務咯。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喂，香港呢啲收費電視咧，喂要 cut 佢個台咧，簡直就係天方夜譚啊！咁當中咧就搞咗好多手續啊，俾人耍咗一輪咧，都唔成功。德仔啊情緒激動啊，咁啊喺大堂嗰度咧就發爛咁樣。咁其實咧當日咧想去 cut 台嘅咧並唔止德仔一個，男男女女老老亂亂唔同階層都有。當中咧仲有一個休班警員，呢個休班警員見到德仔咧都跳晒掣失晒控啦，就諗住上去嘅制服佢啦。點知混亂之間咧跌咗把配槍落地下，德仔啊順勢執咗把配槍，挾持晒在場所有包括職員啊其他嚟使用服務嘅街坊咁樣，誓要咧一定要今日幫佢 cut 到台，如果唔係咧冇人可以離開呢個電視台啊！咁究竟德仔會唔會成功 cut 到台呢？喂，嗰一班無辜都係諗住嚟 cut 台嘅朋友，喂，同德仔有咩互動呢？喂，呢件事好快揚咗，啲差佬啊警察全部都嚟晒啦，警察又會有啲咩行動呢？咁啊真係要大家自己入場慢慢睇啦。聽到我講呢個劇情介紹，係咪覺得既荒謬又熟悉呢？冇錯啦，編劇咧就係參考咗啦2014年啦，就有人咧真係想去有線電視度 cut 台咧，結果咧就變成咧就持刀去 cut 台嘅，咁啊搞到好大件事啦，搞咗個大頭佛出嚟。不過套戲咧就將佢再戲劇化咗，再誇張咗，由持刀咧就變成咗咧就持槍，咁啊仲挾持晒咧在場嘅職員啊，同埋其他想去使用服務嘅市民啦。我覺得呢套戲可以分兩個部分嘅，一個部分呢就係一個輕鬆搞笑形式啦，之後呢去到尾段呢就會有一啲嘅沉重啊，就即係都唔係講笑噶啦。咁我會覺得個比例呢大概係6:4啦，60% 呢係都係搞笑嘅，4% 呢就會去到有啲嘅沉重，有一啲嘅議題呢想去探討咁樣。咁而嗱先講搞笑部分先啦，我覺得搞笑部分呢真係都有嗱，佢又唔係話嗰60%嘅氣氛呢由頭笑到尾啊，又唔係咁樣。咁但係咧，裏邊都有好幾下，我記得都係我睇嘅時候都唔係少人睇，我睇嗰場優先場我諗都80%入座率嘅，咁我記得都有我諗有4-5次咧係全場都笑啊。咁當然個過程亦都會有一啲令大家各自會心微笑嘅地方啦。咁但係其實今時今日可以有一套戲咧，令到全場觀眾一齊去感受到大家一齊大笑嘅呢個氣氛咧，其實我覺得唔容易有嘅。而呢套戲咧竟然可以出現到4-5次咧，其實我真係覺得係幾開心幾過癮嘅。咁啊，講啲演員先啦。咁講演員啊，第一時間梗係要講個主角啦。今次個主角咧就係戴玉琪，咁就係佢飾演嘅角色咪就係德仔咯。咁啊，持槍去 cut 台嗰個咯。咁其實咧，當知道係戴玉琪做咧，我有少少嘅期待啊。因為咧，我係好中意睇田姐 L 噶嘛。咁田姐 L 裏邊啊，戴玉琪咧就做阿澤聰呢個角色咧，我都覺得做得幾好喎，都正喎。咁所以知道今次係戴玉琪做，我亦都有啲期待啦。咁我都覺得個角色咧係適合佢做嘅。佢亦都咧做咧，我都覺得係合格嘅。我會覺得個角色有兩個明顯嘅部分啦。一頭一尾就係講佢演嘅角色咧會激動啲嘅，會比較陷入一個混亂啲啊、瘋狂啲嘅狀態。嗰陣時啊，戴玉琪嗰個狀態咧，即係佢一頭一尾啦，即係一開頭佢要去到情緒激動，甚至乎去搶槍挾陳志嘅早段，咁會咁比較激動啦。去到最後，譬如見到阿謝君豪嗰段又會比較激動啲。咁嗰啲我覺得係相對係做得幾好嘅，即係譬如個情緒比較波動啲嘅狀態咧，我覺得戴玉琪係做得相對係更加好嘅。咁而反而咧去到有啲中段咧，佢開始慢慢calm down咗落
嚟啦，或者佢同被挾持嘅其他想 cut 台嘅一啲嘅市民開始多咗少少互動啊，或者佢 feel 到嗰啲市民有陣時都想幫佢啊，想為佢好啊，關心佢咧，好似有少少防備解除咗嗰種狀態咧，我唔知佢係咪未拿捏得咁準確咧，反而我覺得嗰個狀態比較calm down少嘅狀態咧，就有少少跌鑊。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正常，我覺得對於個新演員嚟講咧，即係譬如真係情緒係激動嘅、波動嘅，或者有陣時啲喊氣啊、爆嘅戲咧，係相對容易發揮。反而有陣時靜態少少、內斂少少咧，就要嘅功力咧會要再多啲嘅。咁我唔係話戴玉琪做得唔好睇啊，我係覺得相對少跌鑊啫。咁啊唔緊要嘅，咁後生咪繼續即係磨練夠學習咯。我都好期待咧，即係戴玉琪有即係更多更好發揮嘅機會啦，有更好嘅演出啊！咁啊睇好你戴玉琪，咁啊加油啦！咁而戲裏邊咧，其實有好多演員咧，我都係好中意睇嘅。嗱，當然啦，一定係有人好啲，有人冇咁好啦。咁但係其實主要嘅演員咧，我都唔覺得特別有一個角色咧係唔好睇嘅，只不過係有啲角色咧係比較好睇啲，再上乘啲。我諗嗱，戲裏邊有個影后啦，廖子妤啦，係嘛？拍嘅時候咧應該未做影后嘅，咁但係而家即係上畫呢刻佢一個影后啦。嗱，我會覺得咧廖子妤就真係好睇，不嬲都好睇。其實佢而家去到呢啲位咧，我會覺得已經去到阿廖子妤俾我感覺就係佢好睇咧係老諷啊，係應份要好睇。咁如果佢要俾到，我唔敢講其他觀眾啊，俾到我有覺得有加分啊，俾到我有驚喜嘅話咧，咁其實佢真係要有啲嘅改變，有啲嘅突破，咁咧俾到啲新嘅嘢觀眾睇咧，即係觀眾先至會即係再加分啲啦，再中意啲啦。咁譬如佢今次呢個角色咧，就有少少黐脷根啊，有少少唔係太有自信嘅表現咧。我唔係話佢做得唔好，但係問題咧，佢上年像我這樣的愛情咧，咪就係做咗個有個肢體痙攣嘅人士。咁其實我覺得今次呢個角色咧，就係嗰個肢體痙攣角色嘅一個嘅弱化版。嗱，唔係做得唔好，而係個角色唔需要去到像我這樣的愛情咁盡啊嘛。咁問題係我已經見過你超級殺人嘅狀態啦，你而家變翻一個普通殺人嘅狀態，咁我咪覺得即係冇驚喜俾到我咯，同埋我覺得好應份啦！你超級殺人，你都駕馭到，其實你普通嘅殺人，其實俾唔到驚喜我啦。咁但係都係好睇啦，我都仍然係好中意阿 Fish 啊。而白只同麥沛東咧，喂佢嘅演繹咧，我又係好中意。佢哋兩個咧係可以係認真做戲、做正劇、做內心戲得嚟咧，都可以有一份幽默感喎。即係嗰啲係我覺得好好睇喎，即係好。好笑嘅又好笑，你話係內心戲，即係動容到觀眾嘅，亦都有，即係令到觀眾好投入、好共情到嘅演繹都有咯。咁當中即係白只，我會覺得佢，我好欣賞咧，就係可能之前都有，我冇留意啦。佢一啲停頓位咧，我覺得佢拿捏得好好，即係做個表情停咗可能1秒半秒，其實呢啲嘅停頓咧，我覺得係好重要嘅。首先係一個氣氛嘅營造啦，亦都係期待緊對手或者俾緊觀眾去醞釀個反應，跟住自己再點樣去回應。我覺得總之嗰啲停頓位咧係好值得留意嘅，係好好嘅演繹嚟嘅。咁啊，即係兩個真係好勁啊！咁跟住另一位我好中意嘅女演員就係梁雍婷啦。咁嗱喺我心目中咧，梁雍婷咧已經係。即係呢個女演員已經係做乜都得噶啦，即係做乜似乜。佢今次就係做一個女警啦，即係女督察定唔知女總督察，即係總之呢單嘢嘅 in charge 咁啦。咁啊裏邊嗰啲懶係醒啊，懶係有偵探頭腦啊，跟住同埋佢嗰天眉，嗰啲天眉即係唔同嘅狀態，唔同嘅取向，即係佢又好似留意到啲嘢，跟住又鬧人哋留意唔到，但係原來留意啲嘢又唔係好等使，即係嗰一種嘅反差咧，即係令我覺得好雙影成趣啊！喺呢套戲裏邊係加添咗一份，即係佢好認真、兇神惡煞地有一份莫名嘅幽默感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又係好正啊！即係令到呢套戲係新色不少啦。因為你嗱呢套戲好多時候就係講緊阿戴玉琪去挾持人質啊嘛，就喺嗰個即係嗰個客服嘅中心裏邊啦。而梁雍婷咧就喺個客服中心外邊做戲。咁而其實每一次有梁雍婷嘅時候咧，就係另一條線咯。咁你有陣時，喂，老實講呢一套戲得一個場景啊，
你都悶啦，好睇到咁就係有陣時啲場景咁轉換下，條線咁樣轉換下啦，令到套戲你話場景多咗好多又唔係，但係起碼有陣時可以對 cut 一下咧，都令到套戲豐富咗啦，同埋梁雍婷嘅演繹亦都非常之好啦。嗱，即係套戲已經有一個影后喺裏邊啦，我期望咧下一個影后咧就係梁雍婷啊。跟住我仲想再重點講多少少嘅咧，係阿鄧月平啊。咁嗱，好老實講，即係鄧月平就一定係靚女啦、女神啦。咁即係麻甩仔望到佢都流晒口水啦，係咪？但喺套戲裏邊咧，佢唔係以呢個形象出現噶，佢咧係素顏示人。我諗佢又未至於全素顏嘅，都有少少妝或者再化殘咗少少。呢個戲裏邊佢講緊係一個婦女啦，帶咗小朋友去，甚至乎咧好似有少少口音、少少鄉音，可能係啲新來港嘅婦女咁啦。嗱，我會覺得咧，現今呢個世代咧，其實對某一啲女演員嚟講咧，你叫佢素顏咧，係仲大犧牲過叫佢除衫嘅。我係真心覺得有啲女演員係寧願除衫都唔肯素顏嘅，而更何況就係咁，你本身就係醜開嘅，咁冇所謂啦。你上咗個妝都唔係好睇嘅，咁素唔素顏冇所謂。但係唔係喎，呢啲靚女你叫佢素顏咧，其實係好大犧牲嘅。而今次鄧月平呢個角色係咪好難做？我覺得技術上唔係嘅，佢係咪做到一個簡單嘅配角做到影后級？我覺得當然亦都唔係啦。但係咧，佢願意為咗個角色放低靚女嘅形象去素顏，去扮師奶帶細路仔有鄉音，俾我一種感覺，我就係覺得呢個女演員係想認認真真去做戲，認認真真對個角色，佢唔甘心，即係叫鄧月平啫，都唔甘心做一個花瓶，佢係願意放低靚女好身材呢啲形象。我會覺得俾我感覺到呢個人係有火嘅，呢個人係真係想去做戲嘅。咁所以呢一個背後嗰份嘅，我唔知啊，即係可能我真係對住靚女諗多咗啦。但係佢令我覺得好尊重、好欣賞，同埋好期待鄧月平之後有更多嘗試，同埋會更加進步咯。我覺得好好啊！我真係好欣賞。咁嗱，呢一套戲咧，咁都係戲劇得嚟，仲要係喜劇添。咁有陣時就唔需要特別去諗佢 make 唔 make sense 啊。咁但係我會對裏邊都有啲位咧，我唔知係咪我走咗神咧，我忽略咗咧，我唔係太明喎。即係譬如一開頭就係講阿德仔，即係阿戴玉琪攞啲槍挾持人質嗰一刻，原阿謝永欣咧係走得甩嘅。謝永欣係離開咗嗰個嘅客戶服務中心，去咗戶外，跟住揾人幫手，我報警啊！跟住咧，阿伍詠詩呢個記者咧先入去現場，再俾人挾持埋噶嘛。咁但係咧，阿謝永欣你都走咗出嚟啦，咁你走翻入去做乜嘢咧？跟住阿謝永欣係會走翻入去，亦都俾人挾持埋。咁其實你個人都走咗出嚟，你叫人報警，或者你出咗嚟你自己報警有乜到？你翻入去做乜嘢咧？點解會講阿謝永欣翻入去咧？又唔係有嘢要幫手，又唔係有啲咩任務？呢一刻呢一嘢我唔係太掌握到啊！即係我懷疑我係咪走咗神啊？中眼瞓睇唔到啲咩前因後果。總之呢一嘢係無啦啦走翻去做乜嘢啊？呢個位啦，跟住咧套戲有一啲位，我覺得即係我諗每個人嘅感受唔同啦，每個人口味唔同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啊，有啲位咧可以再好笑啲，或者推嗰個喜劇感再多啲嘅。例如有一個位就係阿德仔個嫲嫲咁樣嚟咗現場咁樣，咁啊擔心個孫做乜事無厘啦間攞啲槍挾持人質啊，咩事啊，唔知咩事。咁阿麥沛東呢個警察出翻嚟㗎啦嘛，咁佢就阿嫲嫲拍緊戲就冇嘢嘅，唔使太咁心啊，唔使太傷心啊咁樣。咁咧阿麥沛東隻腳就受咗傷嘅。咁我覺得如果嗰一刻咧，阿嫲嫲即係阿鮑起靜咧拍佢腳啊！呢啲道具幾真啊，受傷拍啊，係啊，好真啊，好真咁拍佢幾嘢，跟住阿麥沛東忍住痛啊，係啊，道具嚟嘅啫，冇受傷啊，冇事，咁可能再整啲誇張啲表情，但係又忍住話冇事咁樣，咁我又覺得呢下好似有啲喜感多少少啦。咁跟住阿麥沛東就話呢度係做緊戲，咁其實咧阿梁雍婷咧成套戲都係黑起口面啊，都好威嚴嘅警察，都有幫手噶啦。咁而家冇得機未啊？即係都扮晒配合咁樣。咁我覺得如果嗰一刻阿梁雍婷係成個人個態度
變到笑口齊齊啊，好殷勤，係啊，嫲嫲點點點，因為帶埋成 team 人都拍戲就冇事啊，你翻屋企先啦。我覺得成件事會令到成個場面咧，好似溫暖咗。開心咗，有愛咗，一來咧就會令到件事好似詼諧啲、有趣啲，但係都唔係詼諧，都唔係重點。我覺得如果成件事變得有愛一啲、溫馨一啲咧，後嚟一個唔開心嘅結局咧，反而係個反差會再大，因為全場裏邊嘅其他被你挾持嘅人質、出邊嘅警察、記者，全部其實都係緊張。阿德仔希望喂你快啲自首啦，希望呢件事快啲完啦。其實件事唔係真係好大鑊，只要你放翻啲人出翻嚟，咁啊拉人一定要拉你噶啦，監一定要坐噶啦，都會幫你求情啊，都會大家都會諒解你啊。我覺得即係如果有個有愛嘅氛圍，之後嘅悲劇咧會更加大 contrast 咯。仲有一樣嘢咧，想讚個導演咧，就係佢冇過分咁去做嗰啲屎尿屁嘢，其實戲裏邊咧係有人賴屎嘅，咁咧係都真係其中一個令到全場笑嘅位嚟嘅。嗱，過去嘅港產片可能一有啲屎尿尿啊，都會玩幾次啊，碌幾次啊，咁啊即係覺得好過癮咁。但係其實時代都變啦，都唔興啊。你賴一次屎就話大家笑啫。如果你係咁喺呢個笑話度咧不斷碌嘅話咧，其實就變得低俗。但係喂，真係引到大家笑咗第一嘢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唔係個個導演咧會捨得咧去唔用呢樣嘢。但係咧，阿導演就係喂賴屎嗰人咧冇幾耐咧，亦都離開嗰條戰線啦。即係我唔再劇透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嘅，即係佢唔會去沉溺喺呢啲屎尿屁，或者沉溺喺一個笑位嗰度，要不斷去重複又重複。我覺得呢樣嘢都係我好欣賞咯。唔係個個新導演或者年青導演會可以捨得唔要嘅。其實咁跟住講翻套戲啦，其實我一路睇完之後，我就真係諗喂，其實呢套戲都係以一個喜劇做包裝，其實可唔可以成套都係喜劇呢？會唔會去到60即係之後嘅沉重嘅部分，即係散去咗，變成成套都由頭喜劇到尾？會唔會有一個更好嘅做法呢？咁，但係我會覺得其實呢一件事，即係我都係之後再諗，其實點解會搞到阿德仔要持槍去 cut 台？喂，其實 cut 台啫，我使用服務唔用嘅時候就停。其實呢件事應該好合理嘅，第一件咁合理嘅事，點解要搞到變得咁困難呢？而呢啲困難去到最極端嘅時候，喂，真係當然錯就一定係錯啦，搞到咁大件事。咁但係佢背後承受咗好多壓力啊，有陣時一時諗歪啊，有陣時一時衝動啊。喂，其實真係都唔係冇可能發生嘅。如果社會上面好多嘅事情，有好多嘅唔同嘅一啲嘅困難啊，或者制度，大家明顯見到有問題㗎啦。如果一開頭或者早啲嘅階段就已經有人去處理，有關當局去好去處理嘅話，其實社會上好多唔開心嘅嘢係可以避免嘅。我會覺得後邊當然，我覺得有啲嘅畫面可能會令大家聯想某一啲社會事件嘅，但我就覺得你就當導演想同大家出一啖氣啦。即係我覺得如果有好多嘅唔開心嘅嘢、困難嘅嘢，即係你好似喂老老實實嗰啲圍標嗰啲咁樣，即係講得白啲啦，嗰啲圍標嗰啲，喂我當然啦，我估計即係搞到咁大鑊之後，政府一定會做一啲嘢，有啲嘅改善，有啲嘅政策會推出嚟。喂，但係個個高官都知呢個世界有圍標呢樣嘢㗎啦，係嘛？有關當局、紀律部隊、全香港所有人老老亂亂，個個都知㗎啦。但係點解要搞到有事出咗件大件事先去處理呢？正如嗰個電視台真係嗰件事，喂就係有人走去持刀去話要 cut 台，搞完一個大頭佛之後，真係會方便啲 cut 到台。但係人都知道嗰個台係好難 cut 㗎啦，可唔可以早啲去正視呢啲問題，早啲人去處理呢？如果有嘅話，其實好多唔開心嘅嘢都唔會發生。我覺得呢一份嘅即係呢啲部分嘅情節，可能就係導演想寫俾個面對緊唔同形式困難嘅香港人嘅一份情書啦。咁即係可能我自己諗多咗，可能唔係嘅。咁但係我自己會幾中意呢套戲嘅。咁都可以入場，同埋裏邊睇到好多唔同嘅演員。即係你話新生代嘅又有一啲好老牌、好資深嘅演員都有。淨係睇佢哋嘅，你淨係入去睇明星、睇藝員，或者去入去笑下，其實都係值回票價嘅。咁所以大家希望大家有時間咧可以入場睇呢套支持呢套一個部門的誕生啦。同樣需要大家支持咧，仲有個 channel 啊，希望大家可以幫我讚好、留言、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好啦，拜拜。